我叫偉業啊，今日代表 Hard Pass 嚟同你訪問一下小蟲蟲大冒險嘅專題訪談嚟嘅。咁其實咧，我哋就希望藉住呢個機會咧，令到更加多讀者去認識小蟲蟲大冒險呢個電影喎。咁好啦，我哋而家正式開始問你第一個問題㗎啦。咁啊，如果要同未接觸過小蟲蟲大冒險嘅讀者介紹呢套電影，你會點樣形容呢套電影啊？呢套電影我諗係要大家放低個腦入去睇嘅電影，即係因為我哋冇對白啦，咁同埋個劇情係好簡單咯。我係希望大家係嘗試投入蟲蟲嘅世界，即係試下代入昆蟲，即係喺個山野啊，喺個城市嗰度冒險。咁係一個好有趣嘅視覺經驗嚟嘅。嗯，咁點解你會用昆蟲嚟做主角？佢哋可以代表咗啲乜嘢呢？呢個就要去到2007年啦，即係最初有呢個 idea 嘅時候，即係嗰時係即係香港電影市道又唔係十分好啦。咁有個朋友嘅特技公司又冇乜 job，咁啊問我喂，有冇啲低成本嘅 project，即係可以搞下等佢 pitch 啊電影公司。咁嗰時係因為個技術即係當年啊，其實真係只可以搞到啲蛇蟲鼠蟻嘅嘢，咁所以好快就已經諗住係即係昆蟲做主角。其實有另一個 idea 嘅嗰陣，另一個就係試下拍夜光杯啊，即係夜光杯粵語長片，即係馮寶寶主演嗰個咧。因為佢裏邊有個佢落到山窿下邊有巨人啊，又有啲我印象好大嘅青蛙咁，好得意嘅，即係特技，即係電影特技啦。嗰個係貨。咁另一個就係蟲蟲啦。咁嗰時諗係因為低成本又我哋 handle 到嘅，所以好早已經鎖定咗係即係實拍背景就加 CG 嘅昆蟲。咁因為呢一樣嘢咧，咁開始去諗古仔啦。咁當其時又咁啱睇緊手塚治蟲嘅自傳，咁啊睇到佢寫嗰句蝴蝶在飛，蝴蝶死了，我唔知點解嗰陣時好大感觸，即係跟住我就所以就決定咗用蝴蝶嚟做主角先嘅嚇。即係原著第一稿嘅古仔咧，即係蝴蝶真係喺戲裏面咧係即係要死嘅。咁當然因為你後尾一路 develop 落去，咁啊呢個大家定咗位係一個即係叫做合家歡或者兒童向多啲嘅動畫，咁當然唔可以死啦。咁另一個就係主角就係草蜢啦。點解要揀草蜢？其實係我當其時考慮到個顏色，因為綠色嚟講，佢喺城市裏邊即係或者被喺間屋裏邊走嚟走去咧，其實佢係即係會好睇好多。即係如果你係烏蠅啊蚊呢啲咁樣，即係又見佢唔到，又黑蚊蚊又唔夠靚啦。咁啊草蜢好靚啦，同埋佢因為佢又識跳又識飛咧，咁佢其實係夾到個故仔。因為佢裏邊就係講佢即係爸爸就草蜢一定要跳啦，即係逼佢學跳，咁啊唔想學跳，佢就好想學蝴蝶，即係覺得飛行係好自由自在，好嚮往飛行，咁所以佢就跟蝴蝶學飛。咁個故仔結果後尾就係因為咁樣樣，兩隻就俾一個做標本嘅人咧就捉咗翻去城市裏邊，咁啊跟住開始一場大逃亡咯。咁你希望睇完嘅觀眾啦，睇呢套電影之後啦，最後係記得啲乜嘢？可以攞啲咩走？其實我即係個導演嚟講，我覺得係我想大家有自己嘅解讀啦，即係唔同嘅人睇嘅方向都唔同。譬如我哋今次做咗好多場試影啦，咁有啲我都冇諗過出現嘅特殊情況啊，例如嗰一日啊有個小朋友係一路喊得好凄涼，咁問翻佢媽咪喊乜嘢咧？咁原來佢就係即係佢太投入個蝴蝶啊，即係覺得佢裏邊。我就唔穿橋先啦。總之佢覺得蝴蝶裏邊嘅遭遇咧，令佢好傷心。咁因為佢以前喺學校咧，曾經學校有個 project 咧，就係啲同學咧自己翻屋企咧就養蟲，養到佢變成蝴蝶之後咧就放生佢。咁所以佢就因為呢樣原因咧，佢就好將自己投入咗蝴蝶裏邊嗰個感情。咁另一個小朋友咧，又係喺呢度之後咧喊到好擠啦。咁原來咧佢又投入咗蜘蛛度咯。咁啊覺得咧蜘蛛。即係最尾大家一齊經歷咁多艱難，即係咁多危險啊艱難啊，最後一齊即係翻到屋企之後，咁跟住兩隻識飛嘅嘢咧就飛走咗，好似掉低咗佢，咁啊覺得哎呀好即係戥蜘蛛覺得好慘。咁我會覺得即係小朋友佢哋嘅切入嘅角度好有趣啦，我都冇諗過啦。咁但係其實家長嚟講，我都覺得因為我寫呢部戲嗰陣，其實都係我
個仔出世，即係我睇住我湊住我細仔大。咁我裏邊我都係慢慢後來我先發現寫下寫下其實係寫緊究竟我哋點樣去教仔，即係我都冇諗過原來係走咗一個咁樣嘅角度出嚟。不過我覺得我都係鼓勵大家自己放鬆心情去享受咗先啦。你中意睇到啲乜就睇到啲乜咯。咦，其實導演今次好大膽喎，成套動畫裏邊一句對白都冇。咁當時點解你會作出一個咁大膽嘅決定喺個投資上面同埋呢套動畫上面咧？最初冇對白嘅原因其實就係開頭就係話慳錢啊嘛，低成本啊嘛。咁有咩低得過就係唔識講嘢，咁我唔使做口型啦，又唔使配音啦。咁啊跟住亦都諗過，不如表情都冇啦。即係我真係最初諗好似一個即係 National Geographic 嘅嗰啲昆蟲紀錄片，但係佢係一個 drama 嚟嘅，即係一個 action comedy，但係冇聲嘅。咁我自己當其時向製作人、其他製作人同伴形容呢個 project 嘅時候，我話你好似就係你去睇默劇，你坐喺最後一行睇默劇，即係你其實你係冇聲，但係你喺個細個人仔嘅即係肢體裏邊咧，你都知道佢究竟講緊啲咩戲。或者另一個解讀咧，就係好似你喺10樓望落樓下對情侶喺度鬧交，你其實聽唔到佢講咩，但係你睇佢個肢體，你都知道佢喺度做緊啲咩嘢，即係類似一個咁樣嘅概念嚟嘅。咁甚至乎諗過係連眨眼都冇，因為做動畫你知道眨眼係好緊要，即係所有嘅戲其實喺眨眼走出嚟。咁唔眨眼咁，但係咧當然係唔得㗎啦。咁亦都我諗過做個實驗咧，就係話佢唔係真係有眼皮，即係可能啱佢個頭一喐係即係眼睛嗰個反光，我利用嗰個一閃即逝嘅反光嚟取代好似眨眼嘅功能。咁我哋都會做過一啲咁樣嘅實驗，咁但係最後都係慢慢妥協啦。咁其實中間嘅過程裏邊咧，我哋最後出嚟嗰個結論就係其實我哋係7分真實就3分卡通咯。呢個係包括從造型啦，造型又係咁樣啦，動畫嘅 style 啦，咁同埋就係呢個做生意 effect 都係，即係我哋話唔會下下好多好卡通嘅，超即係冇乜，即係唔係冇，我哋係好選擇性地，即係譬如話我好肯定嗰個效果可以有一個可能引到觀眾笑或者咩，或者喺啲好重要嘅地方我先會用咯嚇。好，唔好意思啊。好啦，頭先聽完你咁樣講啦，即係除咗你頭先所講眨眼啊，同埋表達嘅表情啊，其實音效嚟講對你呢套戲嚟講係咪好重要咧？因為我未睇過呢套戲㗎嘛，即係音效係咪帶動到觀眾投入個世界同埋個情緒？嗱，音效同音樂喺，因為我哋冇對白啦，咁音效同音樂就係非常之重要啦。咁先講音樂，佢就開頭又係好實驗性嘅。我就話其實佢哋3隻蟲流落城市，其實係到處都係殺機嚟㗎嘛，陷阱嚟㗎嘛。其實係西部片嚟喎，呢一部係即係佢哋隨時都冇命喎，你係一個絕對不安嘅狀態。咁可唔可以不如試下西部嘅音樂啦，或者係一種好原始嘅，即係話我係冇一個弦樂喺裏邊嘅，全部啲嘢咧都係喺大自然嘅世界裏邊，即係可能用風吹嘅，係一個敲擊嘅撞擊嘅聲音。咁我哋其實係做過啲實驗嘅，咁但係都係嗰句，你都係實驗性太強啊，咁唔係個個接受到啦。咁所以我哋後尾都係即係用翻啲傳統啲嘅方法啦。咁聲效方面咧，其實係我哋有2個團隊做啦。香港就負責 Foley 啦，即係嗰啲移音啦。即係例如我後尾我哋都問翻佢哋譬如話昆蟲啲聲點做啊？即係啲草蜢行嗰陣，咁其實原來都係攞啲蒜頭啊、洋葱嘅嗰啲皮，即係嗰啲好乾涸啊，又揸爛個羅漢果啊。咁我覺得就非常之 creative 呢樣嘢，好有趣。咁啊，最後mixing 嘅混音嗰啲，我哋就喺翻台灣一個好專業嘅團隊去做咯。咁係，我會覺得聲音當然係成部戲裏邊好重要啦，幫咗我哋好多。咁所以佢最後佢都攞咗金馬獎最佳音效嚇，係我都覺得係值得嘅呢樣嘢嚇。咁呢個電影咧，其實頭先都聽你講啦，係結合實拍同 CG 裏邊混合嚟製造噶嘛。其實最大挑戰係啲乜嘢咧？喺呢個製作過程裏邊，
製作上其實我哋一路由07年最初個 concept，即係話為咗慳錢，就係實拍加 CG 啦。咁其實當年都有諗嗰樣嘢，因為昆蟲好細噶嘛。咁如果大家對攝影有基本認識嘅時候，你知道你一個微距攝影咧，咁個景深係好短嘅，即係前後都 out focus 係蒙晒啦。咁你係一個定格嘅咁啊，梗係即係譬如話咧，我係影相咁啊，即係簡單啲。但係你去到識喐嘅嘢時候，或者有 camera movement 嘅時候咧，咁一個微距嘅攝影，佢會將你所有鏡頭嘅瑕疵全部將佢放大，即係包括譬如話震動咧，佢都會特別震啲啦。咁啊，你 focus 對焦我哋亦都好困難啦，因為譬如我哋有啲鏡頭，譬如隻蟲由呢度行到嚟呢度，咁你其實可能你就應該截呢度行呢度，咁你其實你對焦由呢度過嚟啦，咁係好難做嘅，因為太細嗰啲嘢。咁同埋我哋個拍攝方法有啲唔同，我哋其實係1:1 3D 打印咗兩隻蟲出嚟。咁我哋每一次拍攝咧，每一個鏡頭咧就係先係大家喺度 rehearsal 一次，即係佢由呢度去呢度咁樣演一次。跟住拍一個咁樣嘅片段啦，就係呢個就係有參考嘅，就係我哋事後剪片用啦。跟住就再第二次咧，就係冇蟲嘅純粹空鏡。咁攝影師咧要憑記憶將佢頭先嗰個即係 camera movement 重新再做一次，即係包括鏡頭嘅移動啦，同埋就係focus 嘅轉變啦。咁呢個過程裏邊其實係一個好抽象嘅操作，即係大家都係有啲估下咁樣，因為我哋只可以就係盡量喺現場僅有嘅時間同埋就係器材咧，我哋盡量希望做到最好，但係咧都會經常出錯嘅。咁所以我哋係去到後期再真係做動畫嗰陣時咧，就因應我哋拍翻嚟嘅嘢咧，就重新再設計過裏邊嘅內容。即係譬如話鏡頭比想像中要長嘅時候咧，咁點算咧？即係個動作冇咁多嘢做喎，咁我哋可能就會中間即係行到一半，就當係啲貓貓狗狗咁樣，可能就會即係望下咁啊，即係啲貓狗都成日發吽哣噶嘛，即係類似咁樣就望兩下，咁跟住就繼續做個動作，即係用一啲唔同嘅技巧啦，即係唔係技巧嗰啲叫咩取巧點啊？淨係取巧，即係去偷時間或者係增加時間。咁呢個製作係同傳統動畫有少少唔同。傳統動畫我哋都係講究好嚴謹嘅控制，即係你由 storyboard 到 animatics 做呢個 animation draft 一步一步做落去咧，我哋都係力求咧每一個 step 你都係做啱，你先跳去下一個，因為每一個過程裏邊都係牽涉好多成本喺裏邊，即係你改得越多，咁你就越容易超支，咁所以一定要好好控制 step by step 去做。咁呢一個係有少少唔同，即係好彈性好大咯。咁但係我哋都冇辦法被逼嘅咁做，所以嗰個改動係會有嘅，但係都係同傳統唔同咧，就係好多意外驚喜，有好多樣嘢咧，即係同計劃裏邊好唔同，但係我會覺得好有趣咯嗰樣嘢嚇，即係對拍動畫嚟講，佢有少今次係少少似拍真人電影嗰種做法。咁好啦，頭先我聽你講咗咁多個經歷啦，其實有冇成套電影裏邊有冇邊一場戲係令你哋最深刻、最有心血、花最多時間，同埋你覺得最有故事性？邊一場戲係令到你最深刻咧？有一場我哋就係喺台中嘅一個叫柳村，就係一個引水道嗰度拍嘅。咁引水道咧，其實佢個河即係類似我哋叫咩明渠咁樣啦。咁佢就淨係中間有水啦。當然佢發大水就全部浸晒啦。咁我哋拍嗰陣就係得中間有水。咁佢都唔係好闊嘅一條河，可能我諗2公尺到。咁但係水流咧就非常之急，佢又唔深嘅，可能咁深到半米深度啦。但係佢係水流好急。咁我哋嗰場戲咧，我需要係有個爛嘅單車咧就停咗喺水裏邊，結果一擺落去就沖走。咁我哋係要我哋揾啲咁大嚿嘅石頭，即係抌落去，諗住攞個石頭嚟頂住個單車啦。點知咁大石頭一抌落去就咁樣沖走咗，即係啲水好急好急。咁拍嗰陣咧，就係後尾我哋要揾2條繩喺將個單車係間粗綁喺河岸兩邊嘅欄杆，咁時候用特技執走條繩啦。最驚咧就係拍嗰陣，如果有人跌咗落水點算咧？咁我諗嗰個水深咧一定浸你唔死，但係個水流加埋去下邊全部都係青苔咧，即係你係如果你一唔小心跌咗落水，就唔知沖咗邊度啦。
兼夾嗰度咧又有荒蕪嘅，即係乜都冇。我哋第一日咧就係有喺同一條河道度有兩個位啦。第一個位咧係個製片好叻啦，喺附近揾到個啱起到個樓盤，佢竟然氹得到個管理員咧就借個廁所俾我哋用，都仲要有廁所去。第二個場景咧就係真係乜都冇啦隔離。咁結果我哋嗰日唔係我，其實個個都係啊，係可以全日係一次廁所都冇去過，但係我哋係不斷要飲水，因為熱好熱，我可能飲咗1、2公升水到啦，但係你係去都冇得去，咁我好深刻印象。另一場戲咧就係我哋拍兩棵樹啦，嗰兩棵樹咧榕樹，我哋想揾一個好陰森嘅地方，後尾揾一個公園咧，喺個斜坡度有兩棵咁嘅榕樹，我哋喺嗰度拍。個斜坡大概45度到啦，我諗2層樓高度啦，45度嘅斜坡。咁你喺度走嚟走其實好危險嘅，咁但係當然你失足咧，你滾落去咧都唔死得嘅，我諗到，但係即係都危險咯。但係又好彩又嗰日又完全大家都冇事啊，所以呢兩個係即係都唔知點解做動畫做到咁樣嘅真係嚇。好啦，我哋又入翻問題度啦。好啦，袁導演啊，如果今日假如有啲觀眾有幸俾你帶團導賞睇呢套電影，咁有冇邊幾個畫面？你係特別好想話俾佢聽，你一定要留意呢一段戲，一定要留意，同埋係點解？哇！呢個有啲難諗啊，好難諗啊！呢個好難諗啊！成套戲都要睇㗎啦。我會覺得譬如有一場戲咧，我哋喺廚房嗰度拍嘅。廚房嗰度咧就我哋呢個係有去滾瀉啲羅宋湯，就好似岩漿咁樣啦。咁佢哋就要好驚險咁樣要過呢一度啦。呢個岩漿嘅 effect 咧，嗱雖然我哋拍嗰陣咧，咁啊製片好得閒啊嘛，即係真係煲一煲羅宋湯出嚟啦。咁但係你煲咗又唔代表真係做得出嚟嘅。我哋其實一早預咗係全電腦做啦。咁但係原來做一個滾瀉嘅湯，即係你首先你要做啲傑塔塔嘅汁，跟住裏邊你有啲渣喎。即係你又唔係一個純粹一隻落一隻橙紅色咁樣就算數喎。即係你其實你一煲湯你有啲油啊剩，哇！真係難做到咧。咁同埋佢又喺個煲度一路流落去，跟住隔離仲有你個爐頭，你啊跟住落去地下，即係嗰個流體嗰個 simulation 其實係好難做。咁我哋呢一組鏡頭真係做到 last minute，咁一路喺度試一路改。咁但係其實而家睇翻都唔係好理想嘅。咁但係咧，我會覺得如果大家戲院睇嗰陣咧，應該冇人會留意呢煲湯嘅。不過你有興趣嘅，你可以望下。不過都係睇個戲先啦嚇，好得閒二刷先要睇呢煲湯咯。其實咧，本來我一陣間想問嗰條問題咧，就係話觀眾有冇啲彩蛋咧係需要特別留意啊，或者我要一刷二刷先，咦 get 到哇呢個畫面原來係咁樣嘅喎。頭先你又好似講咗俾人聽嘞喎，但係仲有冇除咗呢個畫面，仲有冇其他？係你隱喻嘅彩蛋。嗱，隱喻彩蛋其實唔係應該係有條隱藏咗嘅故事線，就係人類嘅故事線。但係你部戲表面上就係全部都係昆蟲嘅冒險啦。如果你好得閒嘅時候咧，可以留意下啲人類喺裏面嘅活動，因為首先裏面全部都係一家人啦，一個爸爸媽媽同埋一個仔啦。咁你可以留意下佢哋畫嗰張草蜢嘅畫嚇。佢小朋友喺戲裏面係畫咗2次嘅，咁你可以留意下佢用咩顏色同埋點解咯。呢個係同成個故仔好緊密嘅關係。咁後尾我哋即係做繪本嗰時咧，我就將嗰個敘事嘅重心咧就擺多少少喺人類嗰邊。咁啊，其實係有啲似保原計劃咁樣咯。咁啊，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留意一下。咦，咁啊導演啊，即係咁樣講啦。我哋做電影一定有啲嘢剪走咗嘅，就因為令到套片節奏更加好睇、更加明快啦。其實有冇啲剪走咗嘅嘢？你覺得如果加埋落呢套片度咧，咁就可以好圓滿啦。咁但係又奈何你又因為商業決定要剪走佢，放低咗。其實因為動畫就好少咁樣嘅，我哋通常都係即係有幾多做幾多。但係因為我哋又唔係完全動畫啦，都有拍攝啦，反而係有啲係好遺憾，因為冇 budget 咧拍唔到，即係有場戲成場戲係冇錢拍。
咁裏邊因為人類咧出現，可能其實都有小朋友問過我，佢話啊啲人好似全部都壞人咁樣，要殺死啲蟲嚟做標本。跟住我話係㗎，所以我就有另一場戲就係平衡咗佢咧，就係、其實人類都有人類嘅善意嚇、即係有一場戲就講佢哋喺走難嘅過程裏邊咧，就誤闖民居啦，咁入咗一個即係小女孩嘅屋企，咁小女孩可能我心目中係可能得4、5歲，但係佢喺屋企係洗緊米煮緊飯，咁啊，咁佢見到兩隻蟲之後咧，佢係好友善咁，仲甚至乎可能啱洗完啲菜，仲請我哋食菜添。咁但係就因為我哋後尾冇錢，所以冇拍到呢一場戲。咁另外仲有一場係過馬路啦。過馬路原本有一個 action scene 就係佢哋要橫過一條人山人海、好多車來車往嘅馬路，即係俾啲熱風吹起啊，跟住唔知飛到去邊啊，跟住啲車咁你聽落都知道好大鑊啦。咁所以後尾都冇拍到，係啊，拍唔到嘅有咯。即係有啲遺憾喎，如果咁樣講，即係你有冇嗱？呢啲係問題以外，我想自己問嘅。咁頭先你講話，因為你話人類嗰幕，其實用人去拍再加翻啲 CG 都要嘥好多錢嘅。都唔係咁，因為你頭先講，譬如小女孩嗰場，我起碼我要即係揾個場景啊，咁呢個可能都要拍一日嘅，可能都要。咁係即係我哋實在 budget 太緊絀，係冇辦法。好，咁好啦，我哋又翻問題度啦。咁其實咧呢套戲咧，你有冇覺得佢係設定應該係俾大人睇定細路仔睇？你開頭你有冇咁嘅諗法㗎？開頭從來都係一路你拍戲，梗係想越多人啱睇就越好啦嚇，即係個個都話3歲到80歲都啱睇啦。咁但係我會覺得又有啲神秘現象嘅，即係其實我當然我從來其實由麥兜啊到福爾摩斯都係啦。我都希望大人細路都可以有佢自己睇到嘅嘢。譬如麥兜嗱，以前麥兜細路仔有細路仔笑得好開心，大人又睇到佢一啲即係成人啲嘅感情嘅世界。譬如福爾摩斯都係，福爾摩斯其實我哋嗰陣19年嗰時做影後談咧，我聽得最多嘅 comment 就係啲家長出到嚟，就係話：哎呀，我冇諗過原來咁好睇嘅，我都可以睇到嘅。我諗住入嚟受罪嘅，即係我太多，我聽到好多家長講呢樣嘢。其實小蟲蟲都係㗎，即係佢其實都大人都有大人睇法。我哋其實今次就係呢1個月嘅試映裏邊咧，最細嘅年齡咧就係2歲都可以睇晒成部戲。佢都覺得好，小朋友都覺得好有趣，睇晒。最大嘅有個我哋做音效嘅佢個外父，我諗都過70歲嘅叔叔，佢都話佢都冇諗過，佢諗嚟睇啊，睇下女婿搞啲咩嘢啦。咁睇完之後，跟住原來都幾得意，即係佢覺得自己會細路仔咁樣。咁所以嗰個我覺得電影有時有樣嘢就係咁神奇咯，即係因為拍嗰陣我冇特別話設限要去討好某一個年齡層啦。咁但係即係出到嚟㗎嗰個後果係咁樣，我都覺得幾得意咯。咁好啦，如果話有觀眾，你建議我帶住咩心情行入戲院睇呢套戲會好啲？我會覺得入場嚟講，真係試下真係擺低個腦，擺低個腦意思即係唔係叫你，我覺得係真係試下放鬆自己，即係冇啊1個鐘頭，你咪試下乜都唔好諗，好單純咁樣投入昆蟲嘅世界咯。因為你事後發現咧，即係唔同嘅咧，有人會投入草蜢啦，有人投入蜘蛛啦，有人投入蝴蝶啦。咁我覺得係冇所謂嘅，因為個人個性唔同啦。咁但係即係我相信裏邊一定有啲感情嘅位可以觸動到你嘅，即係呢個係一個又係都唔係特別好刻意，我唔係特別刻意去計算，有時即係啲嘢自自然然就出現，就係咁樣咯。即係試下佢冇一個好複雜嘅劇情，即係好簡單嘅劇情，但係佢裏邊嘅角色我都好生動啦。咁你即係追住佢哋行就得㗎啦。即係 enjoy 呢70分鐘，放低電話，放低個腦，投入靜靜地喺戲院裏邊享受呢70分鐘，係屬於自我嘅寧靜啦。係冇錯。咁好啦，眨眼啊，我哋又問題去到尾聲啦。咁我哋回顧翻啦，依家由前期籌備、籌資金，眨眼呢7年裏邊到今日完成啦，出街啦。
你嘅心路歷程，覺得自己喺呢7年裏邊最大收穫係乜嘢？其實都唔止7年嘅，因為有即係最初構思係07年啊嘛，其實去到哇19年㗎咯喎，19年啦。07年開始第一次有呢個 idea 啦，即係頭先講，因為朋友嘅特技公司冇 job，咁啊去諗呢樣嘢，就07年開始諗啦。咁嗰陣後尾佢哋接到個大 job，咁梗係不了了之啦。咁所以好快就已經係即係擺低咗。咁跟住去到14年嗰時，咁啊香港藝術中心啱佢哋有少少嘅 funding 啦，即係 support 一啲即係好似我哋嗰陣啲咁嘅獨立製片，即係話你有咩新嘅 project 啊，我俾少少錢你做啲試片啊。咁嗰陣時咁啊就啱有一間新嘅動畫公司，有3個後生仔成立，咁啊大家拍即合啦。咁我將啲錢俾晒佢哋，咁我哋就做14年嗰陣咧做咗第一條即係蜘蛛嘅試片，做咗分幾鐘。咁跟住揸住呢條片咧，你又跟住又去跑唔同嘅創投啦，揾即係睇下有冇機會啦。咁嗰陣又係即係可能跑咗半年到，都冇乜音訊全無，大家都冇乜興趣咁樣。跟住可能咁，我覺得呢啲嘢都係做唔到嘅，所以又放低咗14年。直到19年，即係我哋而家呢個我哋嘅 producer，咁佢本身佢喺台灣，佢係做動畫影展嘅策展人。咁佢就我知佢記得有呢個 project 啦。咁啊，不如喂試下，不過佢想試下轉型即係做製片。咁跟住就不如試下跑金馬創投啦。咁跟住我是但咯，啱嗰陣我拍完福爾摩斯又冇嘢做，咁咪試下咯。咁啊即係又攞翻14年啲嘢出嚟抄翻嚟，可能又加減啊，又寫啲嘢啊。咁但係金馬創投其實都係冇反應喎，都係唔得嘅喎，即係又係玩完㗎啦。不過就過咗1年之後咧，個 project 輾轉咧就去到馬來西亞，咁就係當地一間好大嘅特技公司，咁佢哋就即係有興趣即係話合作啦。咁佢哋喺嗰邊就申請當地嘅 Film Fund，即係電影基金。咁啊跟住我好咯，咪試下咯。咁我哋呢邊又試下申請，台灣又試下申請，咁大家各自諗計去揾錢翻嚟啦。咁結果正式開鏡咧，其實都係去到就係22年啦。咁其實真係製作咧係22年到26年呢4年時間咯。咁中間開下停下，開下停下，即係有錢就做，冇錢就做。即係連拍攝我哋都分開頭尾係隔咗1年。即係第一年我哋嘅錢只係夠做室外嘅戲。即係拍晒室外嘅所有嘅戲，跟住就開始做室外嘅戲份咯。咁1年之後，我哋先至再揾到第2筆錢去拍室內嘅戲。咁中間就係咁樣反反覆覆，所以去到完成嗰時咧，即係我都好感觸啊！我第一次喺金馬影展係第一次睇咧，即係我自己都睇到喊出嚟。後尾香港國際電影節嗰陣時咧，我揾翻 Art Centre 當年支持我哋做短片嘅。即係2位幹事出嚟，即係去睇咧，哇！即係大家睇完真係感觸到，即係隔咗咁多年，終於做起，係咯。希望大家中意部戲啦咁好啦，如果要你用一句説話嚟形容小蟲蟲大冒險，你點樣 present 介紹俾觀眾？佢會係一個好新奇嘅視覺體驗。我都覺得係，即係一定要喺戲院睇。點解咧？因為如果你喺手機睇咧，你係連嗰隻嘢喺邊度你都見唔到。係喎，昆蟲嚟㗎。好細隻，因為我啲構圖係特登係做到去有啲似我哋喺屋企，你聽到有啲聲，嗰隻嘢喺邊度咧？你去揾咯。即係有啲鏡頭係要揾嘅，即係有聲咁啊！即係其實你好細隻，即係特登做到好細隻，你要去揾佢咯。咁我係，所以你喺手機睇咧，真係見唔到嘅。好啦，你而家嚟最後一條問題啦。袁導演啊，嚟緊仲有啲咩題材想去挑戰？想做真人電影定繼續做動畫？其實都唔到我個諗啊，即係我覺得今次呢個經驗係既折磨又漫長，又我都唔識講啊。咁總之唔會特別去計劃啲咩咯，係煮到嚟就食啦。化咗咯，化咗啦。咁啊，今日好多謝袁導演接受我哋 Hard Pass 訪問，多謝，真係辛苦你。多謝。係啊。